剛才都提到了，有很多需求，譬如現在就反映了在個豪宅市場那裡，令到那些價一路是飆升。去年豪宅那個價量其實都是創了差不多的歷史以來第二高的嘛。今年的狀態，如果你給個 tips 大家的，要置業又或者買樓買不買樓的，有沒有什麼的特點？那個地產市場有一個不變定律，就是不變定律就是呢，豪宅地產商就不會賣的，不會不租的，因為租呢回報很低，而且又要做裝修諸處，它呢就即會善價而沽的，即是我等它很漂亮的，那它沒所謂，很多很多很多就等它夠期先咯，沒所謂。那就調翻轉甲級寫字樓呢，它就不賣的，不賣的，豪宅賣的，甲級不賣的，就好像恆基那樣，起了多少東西就收租。現在呢，現在有一個大家要留意的，就是地產商是可以不賣樓的。為什麼可以不賣樓？即是如果地產商經過這麼多年，很多大地產商呢，有很多樓收租，尤其是商場、車位，有商場，好像神機、長實，有很多大股，有很多商場收租，所以都一直有些現金流，我現金流足夠，我根本可以不買樓，起好之後不到價就不買樓，以前不是的，你不到價銀行逼你的，喂，你不買樓，你要還錢，還錢我再借給你，現在沒有了這支歌仔唱，我就說，你不借我，我不問你借，我不問你借，因為他們，你看到很多商場，商場甲下都不買。咁你嗰啲租咁上去做咩咋？去咗佢哋嗰度咯，喺度做咁我可以唔係。咁點咧？咁作為投資者，其實今年香港地產市道度，你覺得邊一啲最直播咧？即係譬如你甲級商啊，大家都見到啲空置率都相當高啦，9%以上咁樣。譬如你，我認為咧，如果你係未有樓，即係你有 quota 買一層樓，你一定要買住宅樓啊！因為始終佢一路一路會升嘅，大少少啦，即係能力範圍內大少少咁樣。咁如果話喂，我已經有住宅樓咯，咁你不如望下嗰啲甲級寫字樓啊、商鋪啊，即係冇頂甲級俾你㗎啦，可能係甲下嘅甲下，即係 minus 啊，甲 minus 啊，啲 minus 啊，咁樣去做呢樣。咁我覺得咧就係咁咪或者一啲鋪位啦，或者鋪位啊，哇！之前都跌到，而家仲要第五波喎，仲鋪位啊！第五波完，你有冇睇緊先？你自己唔係，即係我真係唔驚啊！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今次個第五波咧係好正常，即係大家即係實質，我認為啊。即係嗰個買處禁唔禁都冇所謂，佢禁咧，我覺得佢就更加唔係幾好，因為你好多人咧，你知咁多好多空間噶嘛，即係酒樓佔好多空間，唔知幾多公頃咯。咁佢唔去食飯，佢唔係唔食飯，佢都要食飯噶嘛。咁咪集中曬屋企啊，集中曬喺度。即係民生為主嗰啲地區，可唔可以咁講？變咗咧，我覺得咧。不過有少少啦，最緊要大家打針啦。啊！啲租客有冇叫你減租啊？咁樣嗱，已經我亦都有減，都係有減。O K。不過條件性嘅，條件性咧就係C、D 型類食肆我先減。B 型我唔減。B 型我點解唔減？因為你哋都 B 型，即係你仲有能力去做好啲噶嘛。你要做不好我才去夾咯 ，B 型夾，租 C、D 型有。哦，即係第五波打嚟，咁其實啲租客已經開始傾緊。冇啦，第五波冇啦。第五波冇啦。第五，因為第四波即係第四波、第五波之間已經減咗。佢哋係個生意好好噶。哦。我解釋咧，我哋好多即係做食肆租客咧，我哋有分好多食肆有分兩種租金，一種咧係 basic。係，就 basic 嘅租金咧，之後咧，你個 turnover， 你做幾多生意就加落去，加翻上，全部都過曬嘅，好多都過曬。咁啊，當然而家就佢而家跌翻落嚟咧，都係話拉個雲嘅喎，輸少少咯，冇所謂。